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GJ 啊，咁歡迎大家嚟到玩神魔之塔啦。咁我哋今次玩嘅係水燃氣呢個唔記得叫咩名添，海浪音樂盒啊，冇記錯的話。咁又係老人炭，咁我睇咗一個 friend 嘅老人炭啦，咁佢係配咗帽嘅，但我冇嘅。咁我哋就嘗試下究竟唔戴帽可唔可以贏唔贏到呢？究竟贏唔贏到呢？好緊張。咁首先 R1至 R2都係非常之簡單嘅一啲小怪啦。我諗下先，應該係冇嘢唔使磨記嘅，唔同呢個木燃氣。係啦，係啦，就依個越戰越強 VS 呢個咩控制技能係啦。咁呢一關係非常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你點咗水奶先，就唔好點火奶，同埋盡量唔好開全體。即係你開咗全體的話，我保唔到你，執生啦。即係唔係話你唔可以唔可，即係唔係講咩？即係話唔係話你唔準你開呢個全體，即係我呢度疊珠都冇辦法。但係你要肯定買 CD 一打佢，咁呢度仲好，咁快就對秒佢咯。拜拜。我實死冇經驗。咁 R4至 R5咧，咁就係呢一個都係隨機嘅小怪。咁小怪都冇有講啦，打啦，係啦，跌卡啦。我做咩？有冇聽過？使唔使得你？使唔使啊 ？No， 6000幾血好痛。咁唔知大家想唔想我拍呢個？哇！好嘅。唔知大家想唔想我拍呢個磨隊啦？咁磨隊唔係話唔磨嘅，我係成功用過磨隊磨死佢嘅。但當然都唔係好想大家睇我磨啦喺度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關，你就係水巨合體咗嘅水巨象。咁水巨象有咩要注意呢？咁第一樣嘢就係佢打你非常之痛，呢樣嘢就要注意嘅嘢啦。講笑啫，咁佢打你，咁佢打咗你咧，咁就會佢就會2秒轉珠，同埋呢個固定扣員唔知幾多%嘅，所以我建議咧就秒咗佢算啦，一波秒佢做，一波秒佢最好啊，開住個一嘢爆死佢，砰，火山爆發，好大粒。咁 R7至 R8咧，都係一啲隨機小怪啦，識打㗎啦，大家。其實我都唔使教，呢度轉死佢哋得啦。Dead air 啊！即刻。咁去到 R9就係一隻水獺嘅20%，唔記錯的話。嗰就天才嘅 CD 啦。咁其實因為你下一陣都係搏佢一波死嘅啫，所以咧呢度就開喂，快啲，等陣先，係唔係？哎呀，做節目最拉埋過去啦，冇紙巾添，雙風21、22，你咁多 combo 都唔得㗎，
打唔入去㗎，有冇啊？白痴仔 MH， 你下一聽咁多天講嘅話，我會很感動你咯。咁啊，其實老人都係有啲運嘅，咁要唔係嗰個運啊，唔係運 X 啊，我咪講粗口啊。咁係咩呢？哇，使唔使咁？有20個咩？咁運係咩運呢？究竟？咁就大家就留意啦。咁呢一個運呢，就係真係你轉嗰陣啦，即係皇軍真係要有少少運呢先贏到嘅。差啲住唔住個心拉翻埋去，就冇疊珠，冇疊珠。但係我有心珠就得啦，唔係我係要心珠。開老人啦，開晒啲牌珠啦。咁呢一個咁樣，哇靚啊！呢個係等幾多啊？好啦，咁樣就爆佢啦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個就係彈幾啦。咁彈你開到最後一個啦，我建議就係留定彈幾或者老人嘅，就喺最尾嗰槍爆嘅。咁點解要咁做呢？咁首先第一樣嘢呢，我係需要開龍盒嘅，陣間。咁我就盡量留一啲木珠啦，就唔好叫佢天光咁多啦，唔使11框咁多嘅，就留一啲木珠。咁啊，留一堆都夠噶啦，其實你就唔好燒得太多嘅木珠，亦都唔好留得太多嘅木珠喺度。其實即係你留得太多冇乜用嘅，其實係咁嘅數量應該 OK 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冇記錯，皇冠呢，條片又應該又有事啊。因為皇冠呢一度好煩嘅，咁就需要牌珠啦，牌珠加牌珠。呢個係咪想車珠？咁你需要爆死佢嘅一嘢。有冇聽過呢？冇聽過，冇天氣，爆唔死，拜拜。好，重拍啦，多謝，拜拜。